各位好，我哋今日嚟開箱呢個 UX00嘅 Y-Bar Hover，唔係咁啊盒嚟嘅啫，咁啊呢盒我攞嚟收藏嘅，咁啊實際要開箱咧就係呢隻嘅孩之寶版嘅 Y-Bar Hover 啦。咁我 search 完佢個名啦，咁翻譯咗之後咧，咁啊叫翱翔翼龍啦，即係比較好聽啲咁啊，係啦，聽住先啦，咁啊總之都係叫翼龍啦。咁啊嗱，呢個就係一番賞嘅 A 賞啦，咁我就淨係買咗 A 賞嘅。咁佢原裝嘅入版配置咧就係280GN 嘅。咁啊孩之寶個盤 set 配置咧係385嘅 N 嘅。係啦，咁啊講下啦，咁佢個設定咧就叫做防禦型嚟嘅。咁啊大家都知道係啦，呢排都好多人用翼龍啦，即係世界各地都好多人用啦。咁佢就絕對唔係一個防禦型啦。咁啊官方介紹咧就係話可以壓制對手嘅防禦。咁啊因為佢攻擊環咧有幾段落差啊，咁啊所以由上至下咁可以壓制對手嘅防禦型啦。咁啊大概就係咁啦。咁啊零件就唔優秀噶啦，280GN。咁啊佢可以話係一隻俾攻擊耽誤咗嘅防禦型啊。咁啊有睇比賽啊、其他活動啊、嗰啲世界大賽啊，都知道好多人用隻翼龍去打攻擊型喎。咁啊究竟係點嘅樣咧？咁我今日就入手一隻孩之寶版咁俾大家睇下啦。咁啊其實基本上咧呢一個就唔介紹啦，咁啊直接介紹個攻擊環啦。咁啊孩之寶嘅版本咧就同我哋日版本身抽包嗰隻翼龍咧就好相似嘅啲顏色，咁但係一翻相就變咗紫色啦。咁佢仲有 last 相就係紫色嘅塗層啦。咁啊攞嚟操玩，因為香港都不能夠落場噶啦，咁所以買隻孩之寶版嚟操玩咁啊十分之 OK 嘅。係啦，咁啊孩之寶嘅特別之處咧就係其實佢會有個 QR code 喺入面咯，其實你可以挑走佢嘅。咁但係如果係其他日版啊港版有出現過嘅攻擊環咧，喺孩之寶版咧，咁佢呢度咧係會有個印喺度嘅，即係有啲數字印喺度嘅。咁啊我唔知香港落唔落場啦，咁 suppose 應該係唔落得嘅。咁但係好似台灣嗰邊 GV 係俾用嘅，咁我冇 update 啦。咁啊都係咁啱略略見到啫。咁啊攻擊環嘅構造就係咁樣啦，咁啲波浪形啦，咁啊見到哇從高至低去壓制對手嘅攻擊型嚟嘅，係啦攻擊型啊，佢唔係防禦型嚟㗎。係啦，咁就係咁樣啦。咁啊，因為我喺網上面咧都見到好多人開箱啦，咁啊介紹啦，咁啊都見到究竟呢翼龍係幾重咧？咁啊我就會有插張圖喺度，咁就係一般嘅翼龍係大概幾重咁，或者啲報告咁樣嘅。咁啊我都磅下啦，咁啊即係好重點嚟嘅啫。係啦，咁啊翼龍嘅攻擊環，咁啊35.09咁，即係接近35.1啦。咁啊見到我張相嘅朋友都唔錯喎，呢個重量，因為我見有啲係34個尾啊，有啲35個，即係我見過最重好似35個2喎。咁我呢隻接近35個1，咁其實都十分之健康啊，我都覺得係啦。咁啊係啦，其實就講完㗎啦個攻擊環。咁啊因為都冇乜人會，即係冇乜玩家會整呢個防禦型嘅持久型嘅改造，咁我就嘗試下用呢個170嘅 U 啦。咁啊，因為無限盤嘅出現咧，咁啊多咗啲古靈精怪嘅 setting，即係你平時唔會用嗰啲 setting 啦。咁1就一定要落㗎啦，因為要佢復活啊嘛，即係會彈翻入嚟。咁但係你會見到多咗唔同嘅軸心啦，即係外國啊喺日本嗰邊都會多咗人用唔同嘅軸心去測試，咁我就嘗試下咯。因為最近都有人推緊呢個 T 軸心啊，係好耐冇聽過 T 軸心啊。咁我一陣就會輕輕測試下，即係隻翼龍用呢個170嘅 U， 咁啊睇下佢嘅擊飛能力係點樣。咁我哋事不宜遲，我哋都輕輕咁對戰測試下佢啦。好啦，咁啊見到盤上面有主角孩寶翼龍嘅170嘅 U 啊。咁啊，然後咧肉把就係象嘅960FB 啦，同埋肥仔嘅天馬 Metal Chip 嘅 W 環960嘅 H 啦。咁啊一刀不剪咁啊，即係打幾鋪咁睇下佢撞飛對手嘅能力係咪真係咁強先？其實佢冇力嗰下咧，
都有啲威脅嘅，即係佢嗰個攻擊環上壓落去嘅對手嗰度咧，都可以彈到對手好高嘅。咁啊，嚟多鋪啦！咁係 backdoor finish 嘅，咁啊好啦，唔砌翻佢啦。咁啊打兩鋪肥仔天馬，睇下會咩情況先。哇！呢個上而下嘅攻擊，哇，十分之強，一下就擊飛咗呢個重型肥仔機啊！咁啊嚟多鋪啦，最後一鋪。輸咗呢個 over finish 啊，咁啊好啦，係復卓啦，最後一鋪啦，堅最後一鋪。哇！真係好大力，所以其實好多人會將佢變咗做攻擊型，就係咁嘅原因。應該會輸 spin 啊吧？咁啊，輸唔係好多啦。咁啊，好，咁我輕輕測試完啦。咁我哋就翻去嗰邊講下感想先。好啦，鏡頭又一轉，又翻到嚟啦。咁啊，講下感想先啦。咁啊，頭先翼龍咁啊有贏有輸嘅，咁好正常啦。因為對手都係啲重型同埋常見嘅持久機啦，即係啲高 ranking 嘅機啦。咁就成功炸散咗隻肉靶象啦。咁我覺得哇，真係犀利，因為佢每一下咧，佢用呢個波浪形嘅設計啦，咁啊一下坑落對手嗰時候，同埋佢呢度係比較尖啊，咁啊哇炸到對手好遠啊，咁啊橢圓形嘅威力果然係唔講得少啊，咁啊成功就炸爆嗰隻象啦，咁啊跟住肥仔天馬咁我都哇好驚喜喎，佢咁重都係嘭一下就 over finish 咗佢，咁啊當然啦我都係嗰句自己測試啫，咁啊所以有好多情況下都未如理想嘅，咁啊即係唔係同時落啊，走位又唔靚啊，咁但係都係簡單測試嚟嘅啫，咁啊都見到哇，其實隻翼龍佢35唔算太重，咁但係炸落對手度都可以炸到好遠，咁甚至乎有機會可以將佢鑑山打停，都係有咁嘅可能性嘅。咁我好奇啦，咁啊睇下呢個肥仔天馬咁啊 total 係幾重啦？咁啊肥仔天馬佢係54.1 gram 喎，咁啊頭先我呢隻翼龍咧攻擊環就35.1啦，咁啊佢原隻咧43.3，咁接近相差8 gram 啊，咁都可以一下擊飛對手啊，咁真係睇下呢個重量差，咁啊都知道係啦，都爭好遠啦，咁但係都可以咁樣一下彈飛對手，咁所以其實就好似一開頭咁講，就係佢俾攻擊型耽誤咗嘅防禦型陀螺啊，咁但係因為我嘅配置咧就係用緊170嘅 U 啊，咁我都好少人用 U 嘅，咁啊我見到多人用就係R 啊、LR 啊同埋啲kick 啊嗰啲，即係好常見嗰啲軸心啦，咁但係我就試下用 U 啦，咁啲上位嘅軸心擺落去上位嘅機咧，咁啊總之都唔會太差嘅，咁但係我呢個都係小測試嘅啫，咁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去試下去貨啦，咁啊貨呢個美版嘅途徑就係要 Amazon 嗰邊購買啦，咁當然啦你可以選擇貨日版嘅，咁但係我覺得日版有個盒咁靚，咁我就唔開佢啦，反正我香港即係假設大家參加比賽又好乜都好，你都唔用得嘅，咁所以買隻美版開心下算啦，因為其實價錢同你買隻日版嘅 A 相係差不多，但係你可以會獲得衝擊魔龍嘅孩之寶版，然後有960嘅 LR， 咁你基本上成隻拋落去就已經可以用得㗎啦。咁啊最勁嘅地方其實就 even 你唔用170都冇問題嘅，因為佢本身個攻擊環咧已經係橢圓形啦，咁啊自帶復活啦，咁所以好多玩家就會可能擺啲360啊、960落去咁樣就係啦，再減低嗰個封咗咁樣，即係可能襟轉啲啊，咁轉多幾下咁。對嗰句啦，我就係
求其拋啲零件上去試下嘅啫。咁當然可能話拋 K 啊、拋 R 嗰啲更加大路，可能會更加好玩啦。咁好，呢個孩之寶嘅翼龍開箱咁啊完結啦。咁啊大家有興趣就自己去 Amazon 度貨啦。咁睇下有冇人幫你收貨好，或者你係啦撞正佢特價買嘅時候都好啦。咁我覺得呢隻機都幾好玩嘅。咁啊只能夠話可惜就係日版就要一翻相先獲得到啦。咁我哋香港就嚴格嚟講就冇行貨啦。咁所以即係要玩嘅朋友就一定要買美版或者係買日版啦。係啦，咁就係咁樣啦。咁今次好咁啊，多謝有朋友幫我帶翻嚟香港啦。咁啊係啦，有興趣就自己去貨啦。咁啊，下次再見，拜拜。